Hello， 大家好啊！咁之前同大家分享過一啲 Osmo Pocket 嘅配件啦，咁我自己咧都使用咗一段時間啦。咁最近發現咗一啲問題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嗱，咁首先咧就係之前講過嘅呢個套啦，因為我套咗呢個撥輪，咁我就冇諗住拆嘅，所以咧就裝唔翻落個原裝套裏邊。咁我就必須咧另外買一個套咧去保護佢嘅鏡頭同埋個軸啦。咁但係最近發現呢個套咧係有少少問題嘅喎。但係市面上可以揀嘅套咧係唔多嘅，除咗呢一款之外咧，仲有另外一款咧係有蓋喺後邊吸住嘅。但係我諗兩個都係差唔多會有呢種情況嘅。第一就係呢一度啦。嗱，我哋睇一睇，佢係會甩膠嘅。其實你套得多之後咧會甩膠嘅，咁證明個膠咧個做工咧就唔係幾好啦。咁或者拆裝得太多啦，佢始終咧都會有個使用壽命嘅。咁另外一點咧就係呢一度啦。咁呢個套裏邊咧佢都係塑膠啦。佢係冇一啲保護嘅薄膜喺度嘅，嗱，咁佢就會刮花你 Osmo Pocket 嘅機頭喎。嗱，睇下呢度，咁樣會唔會清楚啲啊？嗱，其實呢一度咧已經兩邊都刮花咗噶啦，但係因為佢黑色咧就唔係好覺嘅，但係如果你反光係睇得非常之清楚嘅。嗱，咁樣呢啲刮痕咧睇得好清楚啦，兩邊都有嘅。咁呢啲刮花情況咧，對於功能嚟講咧就冇乜影響啦。但係如果話你要用咗一段時間想二手賣出去咧，咁個品相咧就差啲啦。咁睇下之後會唔會有啲更好嘅頭套出嚟，可以替換呢個產品啦。咁而家咧就只能用呢個頂住先啦，因為我咧就實在唔想拆呢個撥輪落嚟啦，實在太麻煩啦。同埋拆咗落嚟之後咧，又要揾嘢袋，非常之論盡嘅。咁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我而家發現嘅最大嘅問題啦，咁就係呢個撥輪嘅問題。嗱，我哋要開機嚟睇睇喎。好啦，咁我哋而家開機啦。嗱，開咗機之後咧，你留意下屏幕嘅左手邊，左手邊咧係乜嘢都冇嘅。同埋我撥輪呢個掣咧係拍咗去上下呢一邊嘅。咁樣我哋而家嚟上下移動佢先。當上下移動嘅時候咧，左手邊係會出現一條好細嘅巴啦。平時你咁樣咧，會發覺冇乜問題嘅。但係關鍵就喺呢度啦。當你向下移嘅時候，睇唔睇到左手邊係會出現咗一條巴，而你會睇到一個小箭嘴一直停留喺呢個巴上面一條綠色嘅小線條下邊嘅位置。當出現咁嘅情況嘅時候咧，其實佢鏡頭係會勻速向下移嘅。如果你向上撥嘅話咧，係唔會出現呢個情況嘅。所以當你控制呢部機嘅鏡頭嘅時候，向上撥係最後一個動作嘅時候咧，佢係唔會有任何嘅影響嘅，鏡頭係唔會喐嘅。但係如果你最後一個動作係向下移嘅話咧，咁就麻煩啦。咁佢呢個箭嘴咧就會停留喺下邊。跟住喺你唔知嘅情況下咧，個鏡頭不停向下勻速咁移動。尤其當你拍緊一啲長鏡頭嘅時候，呢個時候你以為鏡頭一直鎖定緊一個目標物體，而你係冇理會佢，或者你食緊飯拍住啲菜，又或者你行緊街一直拍住前面啊，拍住街嘅招牌啊等等。期間你可能會有幾分鐘唔記得睇個 mon， 或者冇攞出部手機咧睇下佢拍成點樣。如果呢段時間係長嘅話，就好大鑊啦。因為佢幾分鐘之後咧，個鏡頭就會移到去最下邊，咁佢最後咧就會一直拍住機斜下方嘅位置咯。咁變咗你所有嘅片段咧都唔用得噶啦，成條片可能要重新拍過。咁有時你可能冇辦法重新拍過嘅喎，因為啲餸已經食 Q 晒啦，唔通你再點多個咩？嗱，大概3分鐘到咧，佢就會變成咁噶咯。咁樣嘅話，拍出嚟嘅嘢一定唔係你想要嘅嘢啦。咁既然上下都有咁嘅問題，我哋不如而家試下左右。首先我將個掣拍去左右，控制左右嘅部分先。咁控制左右嘅情況咧，其實會同控制上下一樣嘅喎。當你向上撥嘅撥輪嘅時候咧，係唔會出現咁嘅問題嘅。但係當你向下撥嘅撥輪嘅時候咧，咁就會發生問題啦。成個鏡頭咧會勻速向右慢慢移動嘅喎。但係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佢熒光幕上面咧係唔會有條巴顯示嘅箭嘴咧，你而家係向緊右嘅喎。咁所以呢個問題咧就更加隱蔽啦。嗱，過咗1-2分鐘咧，你會見到咧個鏡頭已經係向右移動得好勁噶啦。明明佢係向前拍嘅，但係大約5分鐘之後咧，佢係可以轉180度嘅。咁呢啲如果你係拍一啲珍貴嘅鏡頭嘅時候咧，
咁啊真係可以好攞命啊嚇！咁當我發現呢個問題嘅時候呢，我以為部機壞咗嘅，咁我即時打去大疆嘅官方電話啦。咁但係點知呢，原來佢嘅電話呢係空號嚟嘅喎，真係好搞笑啦！您好，您撥打的號碼是空號，請您查證後再撥。你好，你撥打嘅號碼係空號，請你查證後再撥。Sorry, the number you have dialed is invalid. Please check it and dial again. 如果你都發現有咁嘅問題嘅時候呢，其實唔係咩大問題喎，係唔需要打去官方嗰個空號嘅喎。咁你只需要校正翻個撥輪呢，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㗎啦。咁首先我哋向下撥啦，進入設置菜單啦，跟住右撥去到配件呢個位置啦。咁你會見到呢有一個撥輪校準嘅，咁你只需要點一點呢一個嘢呢，就 OK 㗎啦。當然佢會提示你啦，校正嘅時候千祈唔好掂個撥輪啦。OK， 咁就搞掂㗎咯喎。咁我哋而家嚟試下，究竟有冇呢個問題？咁而家係上下嘅位置啦，我向下向下撥係冇問題喎。咁向下撥嘅時候，佢就仲係停留翻喺中間啦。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問題啦，官方都知可能會有一啲小失靈啦，就預留咗個設置俾大家校正翻個撥輪嘅。如果一出現咁嘅問題，馬上校正翻個撥輪。如果唔係嘅話，錯失咗一啲珍貴嘅片段嘅時候咧，就後悔莫及啦。咁因為我自己咧就前幾日錯失咗幾個好珍貴嘅片段，所以將呢個血的教訓分享俾大家。咁搞嚟搞去一大輪之後咧，先發現原來呢個問題解決嘅方法咧係咁簡單。但係當問題出現嘅時候咧，佢係唔會提示你嘅，需要你自己去發現，非常之隱蔽。你係唔知幾時會出現問題嘅，所以當大家拍攝嘅時候就要多留意，以免出現我咁嘅情況啦。所以喺度就提醒大家一定要注意呢個問題啦。好啦，咁今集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最後再次恭祝大家豬年行大運，事事順利，身體健康。如果中意嘅話，就俾個 like 同埋訂閱啦。如果覺得呢段片有用嘅話，就分享俾更多嘅朋友知道啦。多謝晒，拜拜。